颱風華加莎逐漸逼近，天文台喺星期一夜晚9點40分改發3號強風信號。受到佢廣闊環流嘅影響，天文台就預料星期二稍後天氣開始急速轉壞。天文台將會喺星期二下晝2點20分改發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。我哋預計去到星期三，華加莎咧將會係非常之接近本港，咁所以咧本港天氣咧係會持續惡劣。除咗大風大雨之外咧，海咧亦都有非常巨浪。天文台會視乎華加莎同香港嘅距離以及本地風力變化，評估星期二晚稍後嘅時間，去到星期三初時係咪需要改發更高嘅熱帶氣旋警告信號。天文台亦都強調華加莎嘅威力或者會同2017年嘅天鴿，仲有2018年嘅山竹相若，提醒市民要做好防風防水嘅措施，並且留意最新嘅天氣消息。